你好，我係兒主，今日咧就想整咧就係雲耳冬菇蒸雞嘅。咁咧我啱啱咧就已經係浸好咗嗰個雲耳啦，同埋咧就係冬菇噶啦。另外咧我亦都將雞咧就係切開咧就係一嚿嚿嘅。我今次咧就係買咗半隻嘅冰鮮雞。咁而家咧首先咧我就係會將嗰個冬菇咧就係切咗丁。好啦，咁冬菇啱啱而家我落咗糖同埋咧就係酒，咁我撈勻咗佢之後咧就最好咧就蒸佢咧就係15分鐘，咁咧先至好同啲雞咧之後一齊蒸，因為冬菇咧就係要熟嘅時間就比較耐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水滾啦，我啱啱就擺咗冬菇落去，而家就會蒸佢15分鐘。好啦，咁喺調味方面咧，我就會落咗咧就係1湯匙嘅蠔油，1湯匙嘅豉油。半茶匙糖同埋半茶匙嘅鹽，另外咧我就預備咗咧就係嗰啲薑絲，咁然後咧我哋而家咧就會撈落個雞嗰度先。好啦，咁我哋撈勻咗嗰個雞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加3茶匙嘅粟粉落去，然後咧我哋咧就再咧就係撈勻嗰啲雞先。好啦，個粟粉撈好咗之後咧，而家咧我就可以啱啱咧就蒸好咗嘅冬菇啦，同埋咧嗰個雲耳咧就切咗嗰個定唔要之後咧，我而家咧就可以同嗰個雞一齊咧就係撈勻佢噶啦。好啦，咁我撈勻咗佢之後咧，我臨尾咧我就會落少少咧就係麻油，然後再撈勻佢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大火咧就係蒸佢15分鐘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咧就係煲滾咗啲水啦，我而家就會大火咧就係蒸佢15分鐘。好啦，咁個雞咧蒸咗15分鐘之後咧就已經熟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蒸雞咧就完成咗啦，咁就好惹味嘅，大家都試下做啊 ！Delicious， 好味。如果你鍾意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個頻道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